好，大家好啊！今年係我哋 Landing Zone 嘅第4個年度啦。咁啊，可能留意開我哋嘅朋友咧，就發現我哋可能喺2024年嘅下半年開始就比較少嘅資訊去 po 出嚟啦。咁可能大家就唔知我哋其實呢段時間忙緊啲乜嘢啦。咁啊，其次嚟緊2025年會有啲乜嘢新嘅嘢會推出呢？咁今日就喺度一次過同大家簡單講一講啦。首先2024年我哋下半年最多人知道嘅，可能就係同 JK 一齊合作搞嘅聖誕節嘅 event 啦。按照當日我哋嘅記錄呢，就人數係高達130位 player 係參加咗今次嘅活動嘅。咁基於上一次活動嘅經驗呢，我哋今年包括將來都會更加頻繁地去舉行呢啲活動啦。咁基於上一次活動嘅經驗呢，我哋嚟緊將來都會頻繁地去策劃呢類型嘅活動。好，咁既然講到我哋呢個 LC Day 啦，係個 public 嘅日子啦，咁大家就應該會好自然聯想到我哋 public 嘅時候會見到啊，或者係聽過啊，或者係見到我哋包括 Landing 嘅 IG 去 po 過一啲 story 啊。咁所以其實咧喺2024年嘅下半年咧，我哋係開始做一項測試嘅，咁就係慢慢地去揾一啲我哋覺得係 OK 嘅，係一啲好嘅 player 咧，咁我哋一齊去合作，去組咗一個叫做 Ref 嘅一個類似裁判團咁嘅 concept 嘅嘢啦，咁好榮幸地，我哋係同 Odyssey 一齊合作去做呢樣嘢嘅，係啦。咁 Odyssey 係乜嘢呢？咁其實就係一班對 War Game 好有熱誠啊，咁同埋好想改變現況嘅一班 player 組織去做嘅。咁同時佢哋對 game mode 上嚟講都有啲獨特嘅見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有興趣嘅去翻下邊 Odyssey 個 link 度去睇佢哋嘅 IG， 係啦。咁我哋呢個 Ref 係做乜嘢嘅呢？其實我哋喺2024年嘅下半年嘅測試呢，就係喺每一個禮拜日嘅 LC Day 呢，我哋都會有唔同數量嘅 Ref 呢係融入咗去 LC Day 嘅活動去參加活動嘅。咁佢嘅主要嘅測試就係喺活動入邊去拍攝啦。喺拍攝到違規嘅情況下呢，咁我哋會針對一啲影片去事後去作出一啲研討嘅，係啦。咁包括我哋去一齊睇一睇，究竟我哋應該會去點樣定義入邊嘅一啲行為呢？某啲人嘅行為呢？咁諸如此類，去一個累積經驗啦。咁去定義翻一個屬於我哋 Landing Zone LC Day 嘅一個規則啦。咁同時我哋喺 LC Day 都發現到一啲規則上嘅缺陷啦。咁包括我哋最簡單嘅單發一槍死啊。咁喺可能喺好多情況下，尤其是喺 public section 未必適用啦。可能係一啲私人預約嘅活動，即係大家係一班朋友互相認識嘅前提下，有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去到 public 嘅時候，如果係呢個規則呢，就出現一個比較模糊嘅定義啦。咁大家可能對一槍死叫死亡嘅定義都可能唔同啦。咁就有啲時候可能會產生一啲拗撬啦。咁我哋見得比較多嘅片呢，其實真係蓄意或者叫有意不死嘅人呢，就係唔多嘅。係好多嘅片嘅投訴啦，基於佢哋投訴或者爭執或者爭拗呢，都係基於一啲誤會產生嘅。咁喺我哋 Ref 嘅咁多嘅片嘅一啲經驗嚟睇嘅話呢，咁呢啲情況下，我哋係可以通過對話去解決嘅。咁我哋今年係陸陸續續開始更加規模地去揾 Ref 過嚟出席每一次嘅 LC Day 啦，咁去保證翻我哋每一個禮拜日嘅活動嘅一個遊玩性啦，係啦。咁老實講呢，public game 係一個 game 嚟嘅，咁佢唔係一個話係比賽性質或者係好嚴肅嘅一個活動，係啦。咁相關嘅情況下呢，我哋可以處理嘅呢，就係通過 Ref 拍攝到嘅影片啦，去作出一啲反應嘅。咁如果我哋拍到一啲好嚴重或者係叫做好有意嘅一啲違規行為呢，咁我哋都會通過以前大家都見過嘅，我哋會喺 IG 度 po 啦。咁如果係屢勸不改或者係見到行為上冇改善嘅話呢，咁我哋當然都會去進行 watching list 或者係 ban 嘅一啲行為嘅，係啦。對於 Ref 嘅一個測試，我哋都已經大致完成㗎啦。嚟緊我哋會更加大力去投放 Ref 入去參與每一次嘅禮拜日嘅 LC Day 啦。希望可以更加穩定到每個禮拜日 Landing Public Session 嘅一個遊戲環境啦。同時呢，我哋將會喺今年嘅5月份前呢，會增加多一條樓梯可以上到2層嘅。大概嘅位置呢，就係我哋 B 區前部分嘅起步點隔離㗎啦。就可以更加增加呢個場地嘅平衡性啦，令到大家喺唔同嘅地方起步嘅時候呢，去到2樓嘅大致距離都係差唔多嘅。
咁講咗咁耐一啲 public session 同 public game 嘅嘢之後呢，我哋今年會更加去關注一啲 host 嘅群體啦。咁好多情況下 host 都係自費或者係冇任何嘅支持下去進行呢啲活動嘅。咁啊純粹係因為愛好啦，都深知 host 嘅難處嘅。咁啊為咗更加方便便利地為 host 提供一啲協助呢，咁啊我哋將會推出一個 host 嘅資助計劃，將會喺我哋嘅5月份開始公佈嘅。咁啊到時可以留意返我哋嘅 IG post 啦。咁呢個資助計劃咧，主要包括嘅係為 host 減輕一啲成本上嘅考量啦，令到佢更加方便地去搞 game 啊，或者係 book 場啊，或者係一啲特別嘅活動要求啊，我哋都可以作出一啲處理嘅。咁同時，我哋而家都嘗試喺網站度增加一個新嘅功能，就係一個快速預約嘅功能啦。咁大概亦都會喺5、6月份嘅時候可以正式投入服務嘅。咁快速預約係乜嘢呢？咁主要係 for 翻一啲平時有 book 開 Landing Zone 嘅朋友，大概了解我哋呢邊嘅預約程序嘅，可以透過我哋嘅網站直接選擇想預約嘅日子啦，寫低一啲活動嘅資訊，包括人數啊、租裝數量啊，或者係預約類型等等，直接就可以通過網站留位㗎啦。而如果係第一次或者係比較少預約我哋場地嘅朋友，就建議翻都係 WhatsApp 我哋啦。咁我哋禮拜六會更加關注去進行一啲充滿競技性嘅活動，去符合翻唔同人嘅需求啦。嚟緊我哋5月份將會舉行第一次嘅一個競技性嘅活動，我哋亦都喺上一個星期已經完成咗初步嘅測試嘅，目前大致流程都已經測試完成㗎啦。咁嚟緊5月份嗰個競技性嘅活動究竟有啲咩嘢呢？咁啊可以留意翻呢幾日嘅我哋 IG 嘅 story 啦。咁啊將會喺呢3日內就會同大家見面㗎啦。咁敬請期待。